大家好啊！今日就嚟到10月3號，就係星期一嚟嘅，就多謝長橋證券贊助呢條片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喺長橋證券開翻個戶口嘅話咧，大家就可以喺下邊撳翻條 link 啦，或者 scan 呢個 QR code 嘅。就長橋證券方面嘅話咧，今個月就有700蚊嘅現金回贈啊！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係收翻呢啲獎賞嘅話咧，即係開完戶口入完錢嘅話，即刻係收到呢啲錢啦。如果大家有興趣係攞翻呢700蚊嘅話咧，大家就可以喺長橋證券戶口啊。總之 scan 呢個 QR code 啦，或者咧就撳我下邊度 link 啊，或者咧入金錢咧入呢個 code HKSTLB 呢個 code 嘅。好啦，就多謝長橋贊助呢條片啦。就講翻指數方面嘅話，就見到指數方面今日就係上升啊，而你好今日港股方面嘅話都係比較強勢啦。不過我整體方面嘅話，覺得港股方面嘅話咧，唔排除嚟緊短線咧係回調機會都係比較大咧，因為咧其實26,500點啊嗰個阻力咧都係偏大嘅，同埋如果話整體嘅話咧，其實你見到係今日都係比較單一啦。而我自己就覺得其實如果個市真係要大升嘅話咧，真係要全面少少啊。不過咧就如果話整體中線方面嘅話，我自己最睇好嗰隻咧都係隻388嘅。始終咧其實大家都見到啦，每日成交都超過2000億嘅，而只要每日成交有2000億嘅話咧，其實你都計到出嚟啦。佢計翻佢 EPS 乘翻佢平均市盈率嘅話咧，其實估值方面嘅話咧係值大係550蚊嘅，所以就其實如果啦我自己最睇好就都係隻388嘅，係咯，都冇乜特別啦。就另外一隻咧都係隻2628啦，2628亦都係繼續睇好啦。而我自己就覺得其實你見到呢排 A 股咁強勢嘅話咧，其實隻2628好難唔升啊，同埋佢有嗰個 A 差價啦，所以如果佢嗰個 A 差價係收窄，係由50%係收到去40%嘅話咧，其實而家個 A 差價真係好誇張，真係唔合理。你冇理由一間公司喺兩邊上市，一個係43，一個係24蚊，等同你冇理由阿里巴巴係 ADR 股價係300蚊嘅，而港股股價係200蚊、150蚊，其實係冇可能嘅。所以就其實呢樣嘢我自己就覺得真係唔合理。雖然係咁耐，即係呢10年都存在喺度啦，不過其實你去到某個位嘅市咧係冇嘢好炒，即係你牛市嘅話咧，個市場係冇嘢好炒嘅話咧，一定係會炒呢樣嘢嘅。而我自己就覺得其實你係時間即係，就算佢唔炒呢樣嘢，即係咧市場覺得永遠都有呢個差價，永遠港股都係冇 A 股咁值錢嘅話咧，其實咧佢而家你見大家都見到咧 A 股咁強勢嘅話咧，其實佢自然賺嘅錢係會多，因為咧大家都見到咧其實佢同行又有盈喜，跟住佢A 股又升上嚟嘅話咧，佢嗰個投資盈利咧一定係會升上嚟嘅。所以就係咯，就隻2628啦，我自己咧都係繼續睇好嘅。就係咯，港股方面嘅話咧都冇乜特別啦。呢排咧我自己咧都係繼續部署住嗰啲個股嘅，而暫時咧都冇乜即係話大嘅操作啦，我自己咧就冇乜嘅。好啦，就另外都想講一講啦，就係美股啦。就美股方面嘅話咧，我呢排咧都係繼續部署住隻 MGM 啦，同埋繼續部署住西方石油咧 MCD 啦，同埋隻 FLUT 嘅。就美高梅方面嘅話咧，就見到咧。前日啊，就係星期四嘅嗰日啊，業績出完之後，覺得最低位咧曾經係試過28蚊、29蚊嗰個位置嘅。而就講一講咯，我星期五方面嘅話咧就係加咗倉位啊，而暫時啦，就係 MGM 方面嘅話咧就係佔個倉位咧係17%嘅。就係咯，就 MGM 方面嘅話咧，我點解買到咁大咧？就因為咧其實我自己咧都有一個好大嘅信心啊，而其實我都可以攞佢再攞嗰份嘢出嚟啦。其實我都好簡單，我攞逐個 segment 咁計出嚟嘅。其實你 Las Vegas Resort 每年係賺21億，跟住21億咧乘6倍 multiple 嘅話咧，其實咧頭尾咧係值126億嘅，126億加埋 regional operation 咧，即係值45億啦。跟住 MGM China 咧，佢持有住一半股份啦，頭尾咧係值44億嘅。跟住咧你再加 MGM Digital 咧15倍市盈啦，因為咧其實佢增長咧有差唔多成30%嘅，30%每年增長咧，頭尾咧係值15億啦。加上咧佢 gross asset 佢加埋呢4張業務咧加埋咧頭尾咧係值230億嘅，230億咧再減佢長線嘅債，加翻佢現金嘅話咧，即係佢個 net debt 嘅話咧，最後咧係你減完呢
40億嘅話咧，其實咧最後咧係會剩翻咧係會剩翻喺頭尾咧係剩翻190億嘅，跟住咧除翻佢嗰個每股 outstanding 嘅話咧，即係佢而家流通股份咧又大概係2.7億嘅話咧，其實頭尾股價咧係值70蚊嘅。而如果到時啊，佢嘅現金流方面係繼續維持到，而佢係用翻佢現金係回購翻自己股份，而係用晒佢之前講嗰20億嘅現金，用晒佢嚟做回購嘅話咧，其實最後咧佢嗰個股本啦係可以縮到190億嘅，而190億咧其實佢股價咧係值100蚊嘅，所以其實如果你話而家你純睇估值方面嘅話，真心咧係好平好平嘅，而呢隻咧佢話其實我只要係越跌，我意思會係越買越多，呢個咧基本上咧一個價值投資嘅超級好時機嘅，而其實基本上而家咧係等同咧係送 Las Vegas Resort 嘅，因為咧其實如果我當我呢個攞走 Las Vegas Resort 嘅話咧，其實都23蚊啊，而我當唔攞走 Las Vegas Resort，我 delete 晒MGM Digital， 再 delete MGM China， 再 delete 佢operation 嘅話咧，其實而家其實準確啲啦，我話而家你買呢間公司咧，等同淨係買 Las Vegas Strip， 而美高梅中國 MGM Digital 同埋佢 regional operation 呢啲咧，基本上係送晒俾你嘅，而其實喺個現價真係比較平啦，同埋佢嗰個Las Vegas Resort 咧，我自己就覺得都係比較值錢啊！佢有晒最貴嘅品牌啊 Bellagio， 其實大家如果有去過 Las Vegas 嘅話，呢個咧一個高端品牌啊，而其實佢名都做得，我自己就覺得佢做得幾好啦。其實佢成個 brand 啊，我自己就覺得佢 brand 得比較好啦 MGM Grand 啦、Mandalay Bay 啦，同埋亦都有呢個 area 嘅，所以就係咯，就我自己就覺得 MGM 呢間公司咧，其實特別佢美國嗰邊嘅業務咧，我自己就覺得佢做得比較高端啊，而佢我自己就覺得佢護城河都係闊啊，所以就係咯，就我自己咧都係腳睇好嘅，而暫時咧我都係腳卡倉咧，而呢隻咧係暫時咧就佔個倉位咧係17%嘅，而家87億市值，佢 implied value 有差唔多成191嘅話咧，真係超級平嘅，而我知道覺得仍然咧都有一個都幾大啊，都幾大嘅上升空間啊，就係咯，都冇乜特別啦，就基於以上嗰都唔係投資建議啦，就意見只供參考。記得大家聽完消化後先做任何操作嘅部署啦，就投資就涉及風險啦，任何收益或者損失咧對本人無關嘅。好啦，就講到差唔多，拜。